Speaking of animal stories and journeys, our next speaker is someone whose dedication and passion for animals shines through her work. She is the founder of the Hong Kong Animal Post, a beacon of information and stories that help us understand the emotions, needs, and stories of animals. Through her publication, she's brought attention to the tales that often go untold, highlighting the unconditional love animals give us and why they deserve our utmost care and attention. This next segment is in Cantonese, so please turn on your subtitles if necessary. Wow, thank you so much, Nicole。好啦，咁接住落嚟啊，我哋今次咧就係請到香港動物報嘅 founder Mabel 啊，即係香港動物報嘅創辦人啊。Hello，thank you。Hello，Melody 你好。喂，其實咧，我本身咧，我都有 follow 咗你哋好多年噶啦。咁當然啦，我哋今日嘅即係觀眾咧，唔單止淨係得我哋香港嘅觀眾，其實好多海外朋友都睇緊噶。咁不如諗啦，一開始咧，不如同我哋分享下，究竟香港動物報咧嘅起源同埋背後嘅理念咧係啲乜嘢嘢，同埋有啲乜嘢咧驅使到你啊？點解咁多嘅 topic？點解專登咁 focus 去揀動物做咗呢個香港動物報嘅啦吓？好啊，咁我介紹下我哋香港動物報點樣成立啦。咁就話說咧，其實我咧就係之前係做訪問記者嘅，咁我亦都有啲行家咧，即係記者行家都係同樣都係訪問記者，咁大家都好中意動物啦。咁但係以前做訪問嘅時候，可能關於一啲動物嘅新聞嗰時候，好多時都俾老細 Q 咗隻古仔啊，或者係好快佢哋就會譬如啲狗仔咬人咁樣，可能佢哋就即係不問理由都係寫到啲狗係惡狗咬人、咬傷人之類咁。咁即係好少會動物嘅角度睇，即係可能有時係其實人可能係踢咗佢先，或者對佢哋做咗一啲錯誤嘅行為，然後佢哋先會有呢啲 reaction。可能有時有啲誤解嘅時候，就會出咗好多呢啲新聞啦。我哋好多時又好想就幫呢啲動物平反啦，即係同埋即係好多新聞可能都喺老細嗰啲眼中可能都係比較細啦。而家近年好啲嘅，即係我做記者嗰時係就差少少啦。咁就變咗即係好多時候我哋都想報道啲動物新聞都唔係咁容易咯。咁而咧咁我哋有一日咧就同啲記者朋友咧就傾開話，不如我哋自己 set up 一個平台啦，構思咗好耐，由2008年開始已經諗噶啦。咁於是我哋就喺6月4號，即係2014年6月4號嗰日咧，就 start up 咗呢個動物報啦。咁個動物報最初嗰時，我哋就冇玩得咁認真，最初淨係喺 Facebook 嗰度做嘅啫，先由自己隻動物開始寫起啦嘛。我哋啲動物都係領養翻嚟，寫下啲動物啦咁。都係摸索階段啦，咁people reach 都唔係好高嘅，直至我哋將個 logo 嗰張相咧，後尾就換咗 logo，同埋換咗嗰個 Facebook 嗰個後面個 page 嗰張相，同埋有一個即係個 banner 係啦個 banner 個位啊，換咗張有兩隻金毛蟲，就睇到即係話你可以唔愛佢，唔係你可以唔中意動物，但係你唔好傷害佢。換咗個 banner，放埋 logo 之後就開始多人。咁然後我哋就好 encourage 到我哋，喂，其實都開始可以好多人睇，好多人關注嘅。我哋做開新聞出身，應該點樣都可以attract 到啲人睇啦，同埋我哋嗰個動機都係希望幫到啲動物啊嘛。咁所以我覺得都係為佢哋發聲嘅，咁用翻我哋嘅專業去做呢一樣嘢啦。即係由咁樣開始咗。就咁就差唔多10年啦。成立咗之後又寫下啲動物嘅喎。咁然後就有時佢哋又俾料我哋啦，跟住就慢慢就累積越嚟越多人啦，咁就譬如咁就變咗好似而家今年我就有1萬咁多。即係外國嘅觀眾未必知道，就係我哋香港得700幾萬人嘅啫，咁所以其實有11萬嘅觀眾，其實都真係好勁啊！真係。11萬係 follower，但係如果你話 people reach 我哋試過有啲 people reach 去到百幾萬。哇！你話香港真係咧，我哋對於動物嘅關注而家幾勁啊！你睇下，係，有時都係。咁係咯，我哋就希望透過呢個平台去 educate 到大眾咧，對於動物嘅一啲 core value 嘅改變。譬如可能你即係養動物咁，你一定係要買動物嘅，你可以領養佢哋，去幫到咁多動物嘅。即係呢一個係我哋其中一個好核心嘅價值啦，希望多啲人愛護動物啦。另外咧就係譬如可能圈養動物啊，或者
係一啲繁殖動物嗰啲，我哋都係反對，即係喺我嗯。哋嘅記者，我哋啲 founder 或者定嘅立場都係話唔好俾邊嘅動物，唔好繁殖動物啦，因為其實如果你知道個背後嘅故事咧，其實好沉重嘅，咁所以我哋都好希望即係帶到 educate 係啊，其實如果大家觀眾冇睇到，我哋早前有一個 segment 咧，就係香港 SPCA 阿 Doctor Woodhouse 咧，佢亦有一個 segment 就係講緊平時我哋即係去見到嗰啲得意，無論領養啦，又或者平時去買動物背後咧，其實嗰啲辛酸嘢，有啲嘢根本都唔係我哋想象之中話，即係哇見到張相咁得意，哇原來背後咁恐怖啊！所以早幾個 segment 有講嘅，如果大家冇睇到，可以重溫一下嘅。其實咁多年嚟，其實香港動物報咧，我知道其實真係吸引咗好多個觀眾，即係我係其中一個，我係其中一個讀者啦。咁其實我想問，嗱，香港嘅海物咁多，你哋有啲乜嘢嘅一啲特點咧，係可以哇，真係咁感動到咁多香港人？即係我都好想知道，究竟個法寶係啲乜嘢啊？應該咁講，我哋唔係淨係吸引係咪香港人，即係我哋冇 target limited to Hong Kong people 啦。嗯就係其實我哋係覺得每一隻動物咧，或者佢哋每一個動物背後都有個感人嘅故事，或者有佢自己嘅生一段歷史啊。咁只不過係人類即係比較少關注啦。以前啊，而家唔係嘅，而家其實社會都好咗好多。例如可能係我記得有一單新聞都好感人。咁就係我有個朋友啦，見到有隻狗啦，佢就個面喺通州深水埗嗰個欽州街橋底嗰度位咧，就見到有隻金毛蟲。咁佢發現咧有個瘤喎，好大個瘤，好似個網球咁。嗯咁佢就有班露宿者同佢一齊，好奇怪啦，係咪？露宿者應該冇未必會養到一隻金毛蟲，而嗰隻金毛蟲佢個瘤又好大。咁於是咧，人哋就 observe 咗佢一段時間先嘅，咁就發現啊，嗰啲露宿者咧，自己去排隊攞飯，每日咧俾嗰隻咁幾個露宿者都係開心咁，突然間對佢哋嚟講，好似好有充滿生氣咁。然後亦都佢又去近啲康文署嗰啲水池嗰啲地方，就同嗰隻狗沖涼。即係佢雖然嗱呢樣嘢唔係好 appropriate 啫，咁嗰個狗仔咧原來係附近有人養嘅寶來，咁但係佢主人咧就遺棄佢，即係原主人遺棄，第一隻大隻，佢抌咗去天橋底啦。咁嗰隻狗就即係孤苦伶仃咁，唔知點好個。於是咧就跟住即係嗰啲露宿者，亦都係好似同是天涯咁就見到呢隻狗咁就收養咗一齊咁樣即係生活啦。咁跟住，但係咧可能礙於咧佢哋係露宿者嘅生活，就香港都始終都係有 discrimination，我哋都不能否認就突然間有另一批人出嚟咧，就佢哋癮君子啊，即係好多極就話隻狗嘅嗰啲人係癮君子嚟嘅，咁一陣間啊擔心佢係咪會 pass。即係打啲白粉針俾隻狗咧，點咧？即係好多人 criticize 咧嗰個佢哋係咪會 take care 到隻狗？於是咧，咁就有啲人想去除，啲又話報導造成嗰個好大件事。跟住咧，由於咁嘅情況發生啦，咁嗰個阿伯伯咧，即係其中嗰個，我哋叫佢堂叔嘅，見到我個朋友啦，佢就哎呀，即係求佢嗰個叔，我真係冇能力可以照顧到佢，我冇辦法保護到呢隻狗仔啦。咁就求我朋友就話，不如你可唔可以幫我即係 take care 佢啊？可唔可以幫我養咗佢啊？如果唔係，即係我又冇辦法保護佢，其他人又即係想搶走。跟住嗰個朋友咧，就最後咧都係願意答應咗呢個叔嘅。咁但係呢個叔叔咧，佢就當然好開心，佢仲喺度多謝嗰個朋友啦。即係呢隻狗仔咧就去咗嗰個朋友屋企度住啦。嗯亦都好開心嘅生活得。咁亦都間中咧就落去就探翻呢個露宿者佢班街友。哇，好有咁但係愛啊！係啊，好有愛啊都。咁我哋出呢段新聞嘅時候咧，嗰個 share 咧都去到3萬 share，好勁啊！咁咧就百幾萬人睇過呢咁多㗎？係真係叫金愛上金與露宿者，你可以上網 search 下。咁不過呢個最後都係悲劇收場。咪點解？狗狗得到幸福，真係好開心。嗯咁我哋有 follow up 故事，即係亦都因為好多人關心，就話啲堂叔點啊？而家即係嗰個露宿者咁即係隔咗一段時間，
我話：咁我哋嘗試去揾返佢啊，話睇下點。唔見咗。跟住揾即係平時佢嗰個狗主都有時揾佢噶嘛，但係你唔會日 check 住佢或嗯者點。嗯嗯嗯嗯。去到直至有一日佢再去咁我揾唔到佢喎，因為問翻嗰啲老熟仔嗰啲朋友，跟住佢有個朋友就話俾我哋聽，原來佢死咗。係啊。咁但係究竟點死或者即係個故事，我哋就唔知啦，嗯。即係 trace 唔到啦。佢去咗彩虹橋先啦。係啦係啦，但係都成就咗一個狗狗嘅故事咯，即係好佢感人嘅佢嘅一個。嘅愛就係交咗俾金金，然後金金就係交咗俾你個朋友啦，所以係啦。佢嘅精神係仍然可以繼續㗎。係啊係啊，所以即係其實你話我哋點樣去令到即係多啲人關注，或者寫啲咩故事去令到人哋會吸引到人咧？其實唔係吸唔吸引到人都即係唔係特別吸引人嗰個目標出發，而係好希望將佢哋嗰啲感情啊，或者佢哋好動人嘅故事講俾人聽。同埋人都好有關，你本身就係嗰啲好有客嘅人，所以你寫係啊嗰啲嘢都好有客。我哋係啊，我哋都好有客，唔係我哋有感受咯對動物，即係我同我啲 partner 啊，或者我啲幫我哋手嘅動物部記者嘅朋友，嗯。大家都會相信動物係有感受，好有感情。咁好譬如正嘅一個團隊啊。係啊係啊，我哋係即係如果唔中意動物啲人喎，覺得你癲嘅咯。唔緊有佢咁中意樣咯。動物嗰啲人，你覺得係啊係咁樣，即係會有共鳴咯。咁所以我哋就招聚咗好多好中意動物嘅人一齊咯。即係譬如好似我哋有個動物部有其中一個成員，咁佢係好愛動物嘅，曾經喺台灣讀書。咁佢喺台灣讀書都收養俾人哋遺棄嘅駝狗喎。咁然後咧，咁佢讀完書咁點咧？唔通留佢喺宿舍咩？係嘛？點啊？係咯。因為帶埋佢一齊翻嚟香港咯，就即係佢真係佢係會咁樣做嘅。咁同埋即係佢亦都即係我哋除咗即係我呢個又本來係費事公開講，因為要驚啲人講晒啲動物俾我哋啦。咁其實我哋每人咧都有收養好多動物嘅自己。咁我哋動物部亦都收到好多求助，經常話我哋啲動物啊暫託啊，要收養動物啊，咁點啊咁樣。哦，啲人會㧬去你哋嗰度㗎？唔係，我哋守得住嘅呢條 line，因為如果我哋開咗嗰個頭咧，咁就好大鑊，因為我哋冇呢個資源啦，同埋冇呢個能力啦。因為你如果你話我係可能做 shelter 或者咩嘅，你就係另外一件事嚟㗎啦。可能係啦，可以開放呢條渠道啫。但係我哋嗰個目標好清晰，就係我哋希望係一個 media pack，將一啲信息係透過呢個 pack 去俾人聽，甚至譬如可能你要可能有隻動物你想揾主人嘅，咁我哋幫佢講佢嘅身世同佢故事，同埋佢有啲乜嘢要求咁出嚟，咁將佢個身世講都俾人聽嘅，其實都可以幫佢哋揾到主人。咁亦都好多成功 case 嘅，我哋明啊。嗱，頭先我原本就係想問你有邊個動人故事，嗱你就講咗啦。其實啦，我知道咧，其實你平時都會觀察到，即係喺香港咧動物嘅環境一定係有啲挑戰㗎。即係無論係日常你哋執行工作啦，又或者係平時我哋市民可能 repeat 成日遇到嘅一啲挑戰啦，可能你都成日 repeat 咁睇到。喺你心目中，你覺得咧係應該點樣處理咧？因為你哋見都唔少㗎啦，咁問你就最啱啦。我覺得係 education 好重要咯。因為坦白講，即係每一個地方嗰個對動物嗰個愛護程度都有非常大嘅差異嘅。就算同一個城市都好啦，有啲人好中意動物，有啲人中意動物。但係我哋點樣去教到佢？喂，你中意佢，你都冇傷害佢，但係或者有共融咧可以。咁呢樣嘢咧係需要時間去改變嘅。即係譬如有啲家長，即係我哋講話最難改變係咩咧？咁可能見到啲家長教即係我哋有時帶狗仔落街啊，家長見到狗仔，唔好埋去啊，狗狗咬你嘅。即係我經常會發生嗰樣嘢，就咁講喎。喂，隻狗完全冇吠喎，你屈佢喎，即係而家。咁但係你又話佢咬你喎，咁其實佢一個係完全錯誤信息去即係去教緊你嘅下一代。咁好大鑊喎！你不停灌輸呢啲思想咁，唔驚都俾你教到驚咯。係啊係啊，即係好多可能小朋友有啲陰影，或者對動物有啲 bias 咧，或多或少佢同個屋企人都有關。咁所以我哋點樣去改變呢樣嘢，或者
去令到佢哋有一個正確信息咧，我覺得係非常之重要。我哋可以點樣做呢樣嘢咧？可能寫多啲故事啦，希嗯望人哋睇文字嘅話就會睇到啦，video 嘅話都拍多啲，希望人哋如果睇到嘅就會拍啦。亦嗯都同時咧就身體力行。譬如我哋其中一個 founder 咧，佢都有2個小朋友，咁佢有屋企有4隻貓，即係之前係養狗嘅，後尾又係貓咯，都係收養翻嚟。咁嗯佢就身體力行咧，就教佢啲小朋友英貓貓要愛惜㗎，即係點樣摸，即係啊，佢令到小朋友係驚，亦都唔會因為懷孕咧而棄養嘅。因哇！為好呢個多人咧有成日聽㗎，一個問題，係啊係啊，即係好多人係好可能有一啲錯誤信息就話，哇如果你懷孕嘅時候咧掂啲公營蟲咧，你個 BB 咧就大鑊啦咁樣。咁但係有冇求證過咧？或者係咪真係一定會感染而令 BB 會有事咧？其實唔係嘅，咁亦嗯，都有好多 prevention 工作可以做。係啊，咁呢啲 education 嘅，我覺得係需要咯。同埋我哋個 platform 就係可能好多時寫一啲 role case 出嚟，就係即係家長講翻，喂佢大肚，佢照養貓，後尾生咗出嚟個 BB 都係即係健全啊，冇問題嘅。咁究竟點解咧？咁可以話俾人哋聽，其實都唔一定會咁樣嘅，嗯。即係其實大部分都唔會㗎。其實大咁部分都唔會，嗰時你知台係啦係啦，灣有一個獸醫之前嗯幾年前咧，疫情前，佢講咗一個好好笑嘅笑話，因為佢自己都係阿啊媽嚟嘅。佢話公啊啊，營蟲，喂，如果你中意一斤一斤屎食落口嘅，咁係啊係咪你咪啊係啊係啊。會咯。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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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你可以你成日撩佢啲屎，或者特登走去摸佢啲屎，可能會感染到。係啊，其一樣咯。實其實因為你滗完屎盆咧洗手咧，其實基本上就已經冇嘢噶。係啊係啊，哦，譬如另當然，外一樣嘢，我又想順便講下啦。嗯，可能野豬呢個 issue 哦，我都好想講。即係而家好多時出嚟喺市區一出嚟，大概2021年咧嗰時，漁護署改變咗個政策嘅。嗯咁咧就係話如果佢哋一近市區啊，或者對人類可能襲擊啊，咁就即捕即殺嘅，改咗呢個。即係佢個名好聽，佢唔係用殺啦，人道毀滅啦。人道毀咁滅咪但係人道就係殺咯。毀滅一個生命用人道毀滅，咪即係殺咯，係咪？咁即係我哋直接啲講咯，就唔使咁虛偽，就係其實係殺咗隻野豬。嗯香港野豬咧係新動物嚟噶嘛，咁嗯，佢亦都係好細膽嘅，咁亦都係唔會突然間去攻擊人，除非你嚇親佢。你如果有或者你錯誤嘅搞佢信息，或咯。者係啊，或者你錯誤嘅動作，佢好細嗯膽噶嘛。如果你一搞佢，佢會發癲咁樣撞過嚟或者攻擊你，我覺得 education 係好。即係嗯，譬如好似而家最近啊，可能有啲影片都有影出嚟，香港仔有幾隻野豬一家大細，佢哋就行出嚟排企咁樣，行完又行翻上山喎，即係其實好翻返得意屋企啦。㗎，其實係咯，好得意嘅。咁佢又唔會攻擊人喎。咁但係如果用而家嘅 policy 去睇，可能哇佢已經喺市區啦，咁即係應該跟邊個 policy 咧？咁究竟個 policy 係咪應該一刀切咧？我就嗯。都好希望政府咧可以檢討一下，或者即係重新睇下啊！而家其實係真係咁多呢啲 case 咧，或者我哋對待野豬嗰時，會唔會加入一啲 education 嘅元素？嗯，去令到唔係一定要即係佢都冇傷害人嘅時候，佢都翻緊山嗰時候，你唔好啱啊，話用一個咁極端嘅政策去對待佢。好希望咁係咯，唔知政府會唔會聽我哋講？咁但希望係就啦，我哋只可以希望期待啦。其實白鴿都係㗎，喺香港即係之係前我哋都討論過啦，就係有啲人會蓄意咧去截斷啲白鴿，因為覺得佢哋好係啊係啊討厭。但係其實又係都係嗰句啦，白鴿究竟對你做過啲乜咧？即係又係 係 education 咯，咯。生命嚟㗎嘛，我係啊，即係所以我就好希望即係喺香港就算喺小學啊，或者中學或者幼稚園要加入呢個生命教育嘅元素咯。哦，係啊，令到啲小朋友咧，由細細個開始要識得，喂，你要愛護動物㗎，你要錫佢哋，佢係一個生命嚟嘅，唔係俾你攞嚟玩啊，唔係可以傷害佢。你就係嗯，要細細個要教佢哋咯，灌輸佢啱啊，呢個有愛心嘅一個教育咧，咁你先至可以令到個社會咧，嗰啲小朋友或者成人之後更有愛心。好希望可以透過教育有少少改變。所以我哋動物部咧都有一個 forum 咧，情上再即係佢哋人同動物之間嘅故事，即係好多感人故事。我哋好希望話俾人聽，
佢哋有感受㗎，佢哋係好有愛嘅。你就咁講咧冇用㗎，你講返佢哋嘅一段經歷啊，一個感受，一個故事出嚟，咁可能好多人都原來係咁嘅，即係我希望係可以令到多啲人了解動物咯。係，其實呢啲嘢係，都係其實都係互相感染。其實每樣嘢都有正反面，即係你可以教一個小朋友去討厭動物，其實你亦都可以教佢中意動物㗎。其實係爭係係啊，係另外一邊嚟嘅啫嘛。咁好啦，最後一個問題，喺未來，因為你哋都差唔多10年啦。咁喺未來咧，其實香港動物部咧有啲咩計劃咧，去更加放大頭先你講嗰個，即係幫寵物去爭取佢哋個聲音啊，又或者咧，即係點樣可以透過你哋個平台去保持消息嘅靈通，去令到咧大家可以做一個更加好嘅寵主，未來有啲咩大計啊？我哋其實咧嚟緊就希望啊，同埋試緊嘅，嗯，就希望我哋行多一步，就係可能我哋本來咧都係淨係可能一個 platform，即係而家有 Facebook、IG 啊，各有11萬啦嗯，，YouTube 啊咁樣，有係啊，幾條線咁樣去宣傳或者broadcast 我哋嘅嘢啦，即係係啊，寫故仔啦。最近我哋係希望有多啲互動嘅，譬如可能搞一啲 workshop 咧，就希嗯，望去幫到啲有需要動物嘅主人。譬如搞咗一次咧，就係動物離世嘅一個工作坊啦，嗯，另外一次就係晚晴，即係動物晚年嘅時候嘅照顧嘅工作坊啦。咁就即係 recruit 啲讀者去參加。一來我哋就可以多啲見面，了解大家有啲咩需要，我哋又可以繼續去同唔同嘅 party 合作啦，令到即係可以幫到大家。嗯，即係唔係流於一個 platform，淨係可能有啲單向嘅信息俾大家啦。咁嗯，就希望我哋可以即係有埋呢啲互動嘅信息咧，令到大家都有啲咩需要，我哋又可以幫到大家咁。咁嚟嗯，緊我哋都想有一樣嘢就係想做一啲教育啲人點樣去做 foster，即係或者哦，佢點樣拖動物嘅。即係譬如可能你見好多走失狗啊，或者養動物有啲好多錯誤嘅信息啊，包括嗯，養貓咁啊，帶隻貓出街咁，其嗯，實好唔好咧？咁嗯，有腹膜炎嗰啲，佢可能又唔知㗎喎，係咪？嗯，咁另外就係譬如可能帶啲狗仔，譬如你做新手養狗嘅，嗯，你帶隻糖狗出街，你應該有咩注意咧？係咪 P 帶就搞掂咧？頸帶得唔得咧？咁點解隻狗好容易走失啦？等等嘅情況啦，咁啊嗯，希望令到一啲咧好想養動物嘅人，好願意即係好熱心，又想做 foster 或者新領養動物嘅人咧，有足夠嘅知識咧 protect 呢啲動物，而更多人咧去願意去領養。哇！好正，我好呢個係期待啊！我一定要 join 呢啲工作坊咧，我一定要 join，你快啲話俾我聽，好啊，或者好啊，遲啲咧多謝你，你 share 俾我哋，我就放埋喺我哋呢個 好啊，好啊，platform，咁大家都可以加入噶啦。我多謝好啊，你啊多謝你，Mabel，thank you 啊，好中意同你係啊，傾偈啊！多謝 咁我哋 Melody，下次不如我哋再長談啊！咁大家其實小妹都有個 podcast 嘅，叫做咧就係貓奴貓專家訪談。咁唔一定係講貓嘅，但係因為我係貓奴，咁通常就會揾啲貓專家，但係好多時候咧，我哋最後都係講咗 all sorts of 動物嘅。咁我下次再邀請你咧，再同你再傾個偈啊！咁今日我哋暫時係咁先啦，thank you，唔該晒啊 好啊，多謝晒 Melody，多謝晒Mabel，thank 你，唔 you 該晒，拜拜。and Nicole，back to you，thank you so much。